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大家是否希望將你嘅產品擺喺全球訪問量最高嘅網站搜尋器 Google 首頁自然排位展示出嚟呢？喺呢度，我哋教大家點樣從零成本達至呢個目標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一下互聯網每1分鐘嘅海量數據變化。所謂海量 ，YouTube 上傳72個小時視頻，我哋要3天不眠不休先可以將佢睇晒。Google 搜索有200幾萬，域名增加70個，網站增加570個，郵件服務器發出2億封郵件。我哋點樣可以借助 Google 同 YouTube 喺呢個海量數據裏邊，將我哋嘅產品遙遙領先，讓我哋嘅產品喺國際舞台上發光發亮。我哋喺呢度示範一啲關鍵詞俾大家，大家亦可以好隨意喺呢度攞一啲關鍵詞去測試一下。大家喺呢度睇到個數據係7240萬，喺7240萬裏邊，我哋基本上霸佔晒喺首頁，喺傳統頁面首頁，我哋再翻去 video 嗰個頁面，都係我哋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確實自然排位嗰個優勢就喺呢度，大家可以睇到出嚟。大家不妨再細心啲睇一睇。我哋今日講嘅自然排位，我哋係從第三方連接，並非坊間裏邊所講嘅 SEO。喺呢個連接帶過去嘅流量，令到我哋喺 Google 嗰個權位增加咗，因為我哋嘅外聯比較多。所以我哋今日講嘅自然排位並非競價廣告，亦唔係坊間所講嘅 SEO 優化。喺呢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情況想進一步了解諮詢嘅，大家不妨同我哋聯繫一下。我哋係香港唯一一家零成本教大家做全球首頁排名嘅公司。多謝大家。